係講翻中文，我啲英文麻麻地啊。今日咧嚟咗部987啊 Keyman 嘅最後一個版本 Keyman R 啊，其實之前啲視頻都介紹過啊，將個車身偷輕咗啦，20公斤啦，跟住咧啲底盤膠杯士又強化咗啦，保時捷就話將佢強化過調校過底盤啦，咁事實上我自己揸上去咧真係幾靈敏嘅呢部車，過彎各方面都 OK 嘅。今日成副引擎抬落嚟咩原因咧？其實咧駕駛者喺右軚嘅，咁咧聽到呢邊咧聽到一紮聲，得響聲。咁其實行家熟嘅都知道氣門嘅油壓頂杯響聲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推薦隻產品俾你啦，就係呢隻Liqui Moly 嘅High-Tronic Lifter Edition 啊呢支嘢啊。咩嚟㗎？華哥講翻人話。係講翻中文，我啲英文麻麻地啊。呢個中文就係氣門油壓頂杯嘅自響劑啊！呢支嘢可以大家試一試用。如果大家發現引擎自己一聽到得響聲咧，可以根據機油份量4升嘅機油就加一支加夠佢。如果響聲行咗幾廿公里之後，甚至100公里後咧，個響聲慢慢減弱咧，就證明你啲氣門頂杯有事啦。其實車主都加咗呢支嘢噶啦，已經降低咗啦。呢款引擎咧入邊嘅氣缸啊，拉花咗嘅響聲同佢一模一樣噶。呢款引擎用喺997上面都一模一樣噶呢款引擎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之前咧都伸咗內窺鏡入去睇過，氣缸冇拉花，冷車嘅時候呢個冇噴白煙嘅，所以咧都好確定係嗰個氣門頂杯啊嘅油壓頂杯有事啦。依家插埋支吉輪軸，跟住重新睇下撳啲油壓杯睇一睇啦。Later 主要響聲就係啲油壓鏈頂啦。呢個油壓鏈頂咧，好似按依家咁嘅狀態啊，可以回彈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一定響噶啦。好啊，呢一粒咧係進氣啊，係特別貴，成1000幾蚊一粒嘅。貴在乜咧？大家見到佢中間就魚心圈啦，佢可以隨時沖油壓之後咧，可以控制呢個氣門嘅升程啊，所以呢個嘢係隨時可以變，所以比市面上嘅嘢貴好多嘅。所以咧，如果見到好似我頭先所講啦，啲油壓杯係可以按到落去咧，就已經係一定要換啦。咁呢台車咧，個車主為免穩陣就全台換晒佢。咁咧就一次過徹底解決問題啦。咁我哋拆得順便咧，尤其是啲廢氣管啦，啲廢氣管咧亦都好易爛嘅。我哋到時會幫個車主睇下邊啲有問題嘅，我哋都會報埋上去。例如引擎感應器啦，要清洗一下啦，啲皮帶啊各方面啦。依家見到呢個後邊嘅肌肉膠原來都爛嘅，拆出嚟，包括呢個波箱膠全個裂開咗啦。呢度睇到，咁呢啲我哋到時會再同車主再後來再報啦。所以遇到呢個相同問題咧，可以諗下係咪就係呢個油壓鏈頂嘅問題咯。